羊啊，你長講嗰啲叫咩啊？唔係啊，好興嘅咧，知羊肚啊，睇下長嘅隻。唔係羊肚啦。我哋可唔可以入去啊？我哋而家突然之間要喪行山，過咗啦！好多屎啊！指路一條。拋三粒。而家 Kenny 教影相，哇係喎，幾靚喎咁啊！接住。呢就係同女仔去旅行嘅分別啦。無添加熒光粉紅色日落，有一個烤人，邊個嘅日落係最靚嘅？我覺得咯，我自己覺得靚咯。港女。